嚟到築地市場，除咗食海鮮當飯、壽司、刺身之類，仲可以嚟買下乾貨類嘅噃。呢度嘅乾貨類林林總總，多到都不能盡錄啊，眼花繚亂。但係我要介紹大家嚟買葉織物。平時嘅葉織物多數都係瓜瓜菜菜，但係呢度嘅葉織物有咩咁特別呢？即刻嚟睇下。嗱，呢一間嘢咧，全部都係買呢啲葉織物嘅，有葉帶子、大隻桶柚，有昆布，好得意，好細碌啊！呢碌昆布，咁可以擺喺個飯面白飯嗰度夾嚟食。然後有呢個蜆肉，嗱又係擺喺飯面嗰度食嘅呢啲。咁然後仲有呢個堅魚，好大包。咁咧呢啲咧全部都係講緊咧一包300 yen，然後你如果買夠4包就係1000 yen，除翻開250 yen包。仲有呢個最得意嘅係信州味噌嘅紫蘇葉，哇！點樣攞嚟食咧？係咪都係應該係擺喺飯面嘅咧？揀完梗係去俾錢啦，但要注意一定要買4包以上雙數㗎，如果唔係就冇4包優惠㗎啦。既然嚟到築地市場，點可以唔試下海鮮檔啊？跟住我就去咗一間比較出名嘅魚河岸千兩，咁我就叫咗一個最平嘅海鮮檔同埋一個最貴嘅海膽五色海膽檔啊！嗱，唔好話我淨係識食平嘢啦，貴嘢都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哇，好多海膽啊，好貴啊！呢碗嘢，我要食啦。個海膽飯咧，麻麻地。可能我鼻塞。唔係好食嘅味，睇表情就知我面有難色啦。一大瓶海膽咧喺呢度掹出嚟嘅，試下先。最後為咗幫佢挽回聲勢，我再試下啦。但其實佢塊海膽我見到都唔係好開胃㗎啦。要一大堆食先好食嘅真係，細細啖真係唔好食。你試下食蘑菇得，蘑菇真係唔好食。嗱，試完喺餐廳裏邊度食燒海鮮同埋海鮮檔之後啊，我就要介紹一下大家去食街邊檔口啦。築地場外市場其實有好多呢啲拖羅嘅盒裝刺身賣㗎，價錢仲好平添，你哋都一定要嚟試下。睇下碌壽司幾粗，哇！一盒盒好抵食啊！燒海鮮呢，任君選擇喎，街邊檔口應有盡有。你睇下呢一檔幾多海鮮累埋一堆，成隻貝殼裝到滿晒，哇！睇見都想食啊！呢檔係我發現到嘅寶藏嚟嘅，一盒3件大拖羅壽司都係900 yen 咋，圍起只不過係60蚊，仲要超好食啊！哇！影下呢個魷魚，呢個魷魚好好食嘅，一定要買啊！唔好以為今集就咁就完咗咯，其實我而家先帶大家嚟睇戲肉咋，我帶大家嚟行超市。除咗和牛之外，其實呢一度仲有好多嘢買噶。去完築地市場，梗係帶大家嚟食海鮮啦。有咩海鮮食？梗係魚生同埋海膽啦。Super 媽咪記住要過咗6點鐘嚟喎，因為會有半價嘅海膽啊，原價800幾yen，而家400幾yen，幾多幾肥美，30零蚊。呢度起碼有9嚿好大，睇下手指幾大隻嘅海膽，係咪好抵食先？記住，要想食呢啲嘢又想食得平嘅話咧，可以去超級市場，我6點鐘之後嚟啊！仲有好多提子，嗱呢啲冇特價嘅，但本身都超市係平嘅。呢一兜巨峰提子都係300零yen啫，平地想試下食嘅話咧，記住嚟 supermarket 啦。
啱咧喺超市介紹大家買海膽食，你睇下幾大兜，好大隻海膽啊！哇！而家即刻試食先，究竟超市係咩質素咧？仲要半價喎！好鮮甜，不過呢個比較淡身啲，唔夠濃味。我試下呢個濃味嘅先。呢個好誇張啊！呢個我懷疑係一隻好大嘅海膽嚟嘅，因為你睇下佢一塊肉咁長喎，咁長喎，哇，好深色。佢同佢嗰個品種應該係唔同嘅。有少少酒味咁樣，好香啊！繼續食啦，拜。